嘅篇幅都比較大。係，因為其實一個現實問題，我哋雖然話投議題啫，咁但係都係要有嗰個人去參選噶嘛，咁呢個先可以睇得着噶嘛，成個公投運動。咁你冇可能即係可以避開完全嗰個人唔提嗰個樣，唔提乜嘢個號碼又唔知咁樣，你好難嘅嘛。你一張相同埋一個名，你會俾唔一定係啲後生嘅選民嘛？你明唔明白？即係一啲可能係啲年長啲嘅，佢真係可能要認到個樣，認到號碼，咁佢先知道係投咗邊個嘛。我估變相公投始終就係變相公投啦，即係而家呢一次嘅運動呢，就係你投咗落呢5個人度，我哋就計到真普選嘅票啊嘛。咁呢兩件事係連結咗嘅，係咁你一定要話到俾人聽，你投邊一條友就代表你撐真普選。咁我哋亦都正如頭先 Philip 所講，譬如我喺九龍東，我真係冇辦法淨係講個議題，我唔講梁家傑呢個人，大家會唔知道點樣做嘅，因為九龍東係比較老嘅區。我哋嘅選民呢，係過往係習慣咗選舉，但係佢未開始玩呢個5區公投運動。可能5區公投運動日後搞多幾次啦，日後如果有可能搞幾次，哇！真係可能成熟到呢個階段嘅咯，淨係有個候選人編號，可能3號真普選已經掂咯，係嘛？咁但係喺呢個階段，我哋第一次推呢，我哋一定要用一啲比較簡單嘅方法，去令到市民明白咩叫變相公投。你投梁家傑啦，投梁家傑就等於有呢個真普選啦。你投陳淑莊啦，投黃毓民啦，就有真普選啦。但係我哋亦都明白，既然我哋將自己定位係一個變相公投，我哋仍然有好多宣傳物真係淨係得個議題嘅啫，包括我哋而家5區聯合委員會出嗰啲直番呢，全部都淨係得議題，係嘛？我哋盡自己最大嘅努力，我哋亦都嚴格地要求自己每一樣宣傳物，除咗樣之外呢，亦都要有自己嘅議題，呢個我哋盡量做，但係真係可能做得唔好，我哋事後可以交俾市民去判斷，亦都交俾大家一齊同我哋檢討。即係你覺得今次仲有一個教育嘅階段，所以第一次慢慢循序漸進。我哋希望可以啦，第日將來市民真係一見到哇個標題個議題就明晒咁嘛，明晒，就算唔使梁家傑或者陳淑莊去選，揾第二個選都明，咁就最好啦，係嘛？始終我覺得年紀大嗰啲好難嘅，真係要認圖嘅。又或者咁啦，下次可能即係。開心啲講，有機會係唔使辭職都有公投啦。係咁係咯，你有公投法仲簡單係嘛？係咯。另外想問呢，就係政府喺呢幾日呢，將嗰啲投票嘅通知書咧陸陸續續寄到晒去選民嘅屋企啦。以九東為例啦，你哋睇到個票站同之前08年有冇分別咧？有冇多有冇少到咧？多我覺得唔會多噶啦。冇，好似冇多，但係有10個票站唔同咗。有大概 total 69個票站，數目咧中間有10個票站，total 69個咁有10個唔同咗，即係同08年個投票票站唔同咗。我哋今日啲同事點解做到咁夜呢？就係要製作一啲特別嘅海報，去話翻俾嗰個區嘅選民聽，你個票站唔同咗。因為其實只係事隔2年嘅啫。如果你唔話俾佢聽個票站唔同咗，佢真係去翻以前嗰間小學呢，佢就冇票投。咁冇票投好，可能佢真係跟住就唔去揾第二個票站噶啦嘛，係咪？咁所以我哋而家已經做緊準備工作，喺未來2個星期，重點話俾呢10個區嘅選民聽，你個票站真係唔同咗。咁希望佢意識得到，可以教到佢去點樣去投票。你唔同咗嘅意思係即係揾唔翻原先嗰個，所以政府揾個第二個嚟代替，一定係其實嗰個總數係少咗，即係有一啲地方唔願意借出佢哋嘅場地咁咯。九龍東就好似冇呢個問題但係唔同咗，可能係個別嘅團體或者 NGO 佢有自己嘅困難，可能係考試咁我哋尊重嘅，但係絕對唔係我哋見到有啲鄉事派話唔肯借場地，咁呢個係好可恥嘅，我自己覺得。咁九龍東應該冇乜鄉事派嘅，冇啊，咁比較好彩。我都唔記得 check 添我個區。係你快啲睇下，你唔好去咗第二度投票啊！但係你感覺上即係政府喺今次上邊都係玩緊一啲小動作，將嗰個公投嘅宣傳盡量壓。我覺得好唔光彩啦即係你要做普選嘅，你就跟足規矩，以往嘅慣例，亦都要呼籲市民去盡翻個公民責任去投票。咁但係你而家咁多小動作喺個海報入邊抽走咗踴躍投票呢幾個字，你呢啲咁嘅小動作你都諗到，你啲公務員係咪冇嘢做啊？係咪先？咁立法會主席都話必要時可以辭職咯。係啊，即係我諗無所不用其極啦，係嘛？即係北京一聲令下，無論係特區政府以至建制派全面杯葛打壓，係好明顯噶啦。咁而家係靠香港人自己爭氣啦。你自己點睇曾鈺成嘅有可能辭職去投票啊？簡直係無恥啦！係即係你當初選主席嗰陣時咧，就真係信誓旦旦啦，亦都覺得即係政改方案係好有信心通過，你先至話主席唔需要投票。但係你而家去到呢一刻，第一你可能係冇乜信心啦，咁你呢一票喺阿爺吹雞之下，主席都要埋位佢都要落翻嚟投票。咁餘下嘅問題可能真係將個波推翻，我哋會唔會有人係願意去支持呢個政改方案呢？我諗
後嗰一個月咧，又會係一個捉鬼遊戲啦。我都預示得到呢一個係即將會來臨。喺投完票之後咧，就大家會估究竟邊個民主派可能會接受呢個政改方案。咁呢個係好可惜咯，我自己覺得。你自己心目中有冇啲？我唔會估啦，即係我嘅身份尷尬啊。你自己點樣睇5月16號之後嘅形勢咧？即係假設。咩呢個啲假設都問埋你，你覺得嗰個投票率係點樣樣？完之後，跟住大家各個政黨或者政府有啲咩反應呢？好難估 ，Anthony， 因為我都話第一次做公投嚇。你如果今次係立法會選舉咧，我同你估投票率就有一二估，但係今次完全係冇先例。我唔知香港市民會唔會俾嗰個氣氛感染得到咁香港市民亦都好得意㗎，有陣時你真係估佢唔到嘅咁可能好多人出嚟投票都唔定。但係而家呢一刻唔係咁容易估啦。咁我估我最希望嘅就係政府話俾我聽，我要幾多人，你先至敢認低威。一路政府都唔敢答。但係你都知道佢就算你多人又好，少人都好，佢都話到明，佢唔會承認你個公投運動。無論你幾多人出嚟投票，結果係點樣，佢都唔會承認㗎啦。OK， 等下一步嘅動作係咩呢？嗱，我估先喺未來呢2個星期真係要鼓動越多市民出嚟投票越好。如果投票人數少呢，我哋係擔心北京真係有可能透過釋法去話功能組別符合普選。佢怕咩啫？係咪先？你人數少啊嘛，佢更加唔驚你啦。所以你今次唔係真係撐呢5個人咁簡單，而係你會唔會夠薑同北京對着幹？你話俾北京聽，我哋企硬，我哋企硬真普選嘅定義。如果你人數少嘅話，你自毀城牆呢，咁北京真係可以透過釋法保留功能組別，咁就好大鑊。咁所以未來2個星期唔使諗噶啦，盡晒一齊努力。我諗即係咁啦。其實而家好明顯呢，即係大家又好顧忌好多嘢啦。即係我唔會講邊啲人啦。咁即係但係總之有一啲人就會覺得，哇喺而家北京。哇！發嬲啦，發啷禮阿爺咁樣，我就自動企埋一邊先，我哋劃清咗界線先。即係我唔否定係好多香港人會咁諗嘅。咁但係問題其實佢個策略咪就係其實嚇得就嚇嘅啫。你有冇睇到阿爺真係咁把炮咁犀利？即係如果我哋顯現咗個民意出嚟嘅，你估佢會唔會聽？其實即係佢喺呢個時候佢梗係要惡㗎。佢希望要打殘你個公投嘛？咁但係如果真係公投出咗嚟，一個事實出咗嚟嘅時候，你估佢會唔會聽呢？即係03年一樣啫嘛，2年之後就有人落台啦。我諗未來2個星期真係好關鍵，就係我對其他泛民主派好有期望。我諗有好多人都會有少少面子嘅問題，又或者係當初關於5居公投運動呢，大家爭拗真係太激烈啦，網上又多粗口係嘛？大家覺得哇，我真係接受唔到你哋當日咁鬧我，所以我唔撐5居公投運動。網上邊有好多係不知名嘅，係即係我邊個陣營都唔知喎，好多時候。但係我想講呢，即係喂，公民黨創黨到而家，我哋俾社民連鬧過無數咁多次。但係喺公民黨去討論參唔參與5居公投運動嗰時，完全冇傾過話當日社民連點鬧我哋係咪應該同佢合作？一個人都冇講過。我哋淨係覺得呢件事係應唔應該做。我哋成個討論，無論內部會議好，我可以好大膽咁講，冇人去討論嗰啲恩恩怨怨嘅問題。我哋仍然覺得要做嘅話，就同社民連一齊做。咁如果大家都係放唔低當日關於5居公投嘅恩恩怨怨嘅話呢，咁係可惜嘅。如果大家可以放低呢啲恩怨而就住5月16號真係可以團結一致去呼籲市民參與嘅話，對成個運動一定係百利而無一害。因為我哋真係認識到真係呢個其實係一個好關鍵嘅時刻，好關鍵我都覺得。我再直接啲咁問啦，就係劉慧卿曾經提過不信任動議呢個舉動嘅。係假設真係政改方案通過唔到嘅時候，你作為即係執委咁先算啦，因為你喺執委叫做都有啲推動民主運動嘅壓力啦。你會唔會贊成公民黨去投票支持一個不信任動議呢？我呢一刻我傾向係贊成嘅，因為佢呢一位特首先生呢已經唔係衰一次。你推咗2個 proposal 俾立法會2次，仲要係翻叮嚇。人哋立法會都話唔要，我哋仲要有民意嘅支持話唔要。你而家民調都輸俾我啦，係咪先？你民調你 check 你個政改方案，你都跌晒 what 啦。咁你都仲係噶嘛？佢都可以口硬死係咯。咁你係要口硬，我冇辦法啦。但係市民擺明就唔妥你，但係佢唔話俾你聽啫，係咪先？咁你推2個咁重要嘅改革方案，你都過唔到關，你就走啦。你夠薑就解散立法會，你一係你就解散。其實喺一個正常嘅民主國家出現呢種狀況係要解。咪係咯，你一係就解散立法會。